區最受矚目嘅樓盤呢，嘉華一定係首位嚟嘅。估都估唔到，原來一直備受關注嘅嘉裕，我哋以為佢只有4房同埋大戶型，原來佢係隱藏咗3房嘅戶型，並且係有傳統格局啦，同埋對流嘅戶型。今日呢，就係首發，一齊同大家上去揭曉一下，到底戶型係點樣嘅。咁了解嘉華嘅都知道，一共係分嘉漢同埋現在嘅嘉裕2個區啦。點解嘉裕嘅話會備受關注咁多呢？首先因為佢小區園林嘅話呢，嘉裕係會大好多嘅。你見到佢個水景綠化，包括嗰個500萬個麥玲玲請翻嚟嘅風水石呢，都係喺嘉裕呢一個區。其次嘅話，呢一邊嘅話，無論係園林綠化啦、配套個泳池啦，都係會相對會高級啲。再加上嘅話呢，嘉裕原先主打嘅就係豪宅區嘛，一開始賣嘅話呢，都係4房嘅戶型，而且一直都係冇降過價嘅。包括佢嘅175方嘅豪宅戶型呢，都係身處呢個區。你可以睇到其實整個區嘅話呢，佢會比嘉漢佈局起嚟睇起嚟會大啲同埋舒適一啲。咁而今次推出嘅話呢，就係3房嘅戶型，我亦都估唔到佢原來將3房係收埋喺最後做王炸嘅。咁我哋現在一齊上去睇下究竟佢嘅王炸戶型係點樣嘅。Later。咁呢隻呢，就104方3房2衛傳統格局嘅戶型，你可以睇到飯廳同埋客廳嘅空間位置呢，都係升級咗，其實係幾大嘅。因為之前我都同嘉華嘅項目總監係溝通過，做過一次採訪，佢哋都講嘉華嘅理念呢係一定要嚴格按照政府嘅要求，佢唔會有太多花里胡哨嘅戶型，但係佢個實用率呢，保證係要去到90%，呢樣嘢係按照規矩去達標嘅。咁而陽台呢一個位置呢，其實係夠大嘅。今次呢，首發嘅優惠政策呢，如果你中意封窗嘅話呢，加99蚊，佢就會封埋呢一個價值2萬蚊嘅窗俾你。咁封完之後呢，嗱，對面就係明泰城啦。其實呢個視野空間還算係可以嘅，雖然你有少少望路啊，但係如果99蚊佢幫你封埋個窗嘅話，現場聽到就係一啲聲都冇嘅。嗱，咁如果你擔心封咗窗之後冇地方晾衫咧，呢個生活陽台個空間就夠晒啦，而且佢朝東邊位，係唔需要驚冇陽光嘅。咁廚房個空間就大差不差啦，其實都係差唔多。呢度放個雙門冰箱嘅話，104方嚟講，其實都幾好用噶啦，洗切煮都喺埋晒一邊噶啦。嗱，咁主人房個空間睇嚟咧都還算可以嘅嚇，可以放到1.8米床，做到衣櫃。咁而之前嘅話咧，好多人都嫌棄隻88方係得一個衞生間嘅話咧，咁今次呢個戶型就升級咗，係有埋套間嘅啦。咁其實呢隻戶型咧就等於之前嘅88方嘅升級版啦。呢邊2個房間嘅話，呢個房間會稍微大少少。咁老實講啦，嗱，呢個房間就真係會細咗啲啲，就需要做個榻米先可以嘅。咁呢一隻咧就101方3房2衛嘅對流戶型，有戶門個空間咧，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度，可以做一個大嘅鞋櫃，放幾多鞋都冇問題嘅。咁佢其實呢一隻咧就等於係對面嘉漢104方嘅縮細版。同樣嘅都係飄窗對流，咁可能你會覺得佢唔係雙陽台對流冇咁好，但係其實呢一個位置呢，我哋見過好多業主改造一下佢做成一個沙發凳嘅話呢，利用咗呢個空間呢，其實都可以做到一個好大嘅飯廳嘅。咁而呢一個戶型呢，同樣都係99蚊可以幫你封埋窗，亦都可以封埋嗰個入戶門嘅位置。呢邊嘅話呢，你驚冇地方晾衫呢，個生活陽台呢係向南嘅。但係呢隻戶型呢，戶型係好，我覺得佢唔好嘅地方就係佢個飄窗呢邊向南，主陽台呢就要向北啦。呢樣嘢可能好多人都冇同你講。咁戶型其實就大差不差啦。嗱，下邊嘅話呢，就係直接望到景賢小學啦。你哋成日講嘅咩喺樓下都可以叫你嘅小朋友翻嚟食飯，就係呢一個距離咁。咁嘉華其實最主要嘅一個原因比較受歡迎嘅，一嚟就係佢個小區嘅品質啦，二嚟嘅話佢一直主打嘅就係一個高端嘅盤源啦，第三個嘅話呢，就係佢真係離學校好近。你小朋友到咁上下年紀嘅話呢，去到3、4年級，你係真係可以放任佢自己行翻去都係冇問題。我哋所講嘅瞓多10分鐘嘅話，喺嘉華呢個位置呢，係真係可以實現到嘅。咁房間嘅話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兩個戶型嚟講，房間嘅話一個係毛坯版，一個係簡裝版，可以俾你直觀感受到空間都係差唔多，房間都係差唔多大噶啦。嗱，電梯呢，就一貫嘉華個豪氣，金碧輝煌嘅感覺，有埋空調。咁到時交樓嘅時候呢，呢一度一樣都會有嗰張沙發凳喺度嘅。嗱，咁大堂呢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，因為老實講，3房嘅呢邊嘅大堂呢，係真係冇4房嗰邊嘅大堂咁豪氣嘅。但係對比整個江海區嚟講呢，都算係唔差噶啦。咁除咗99蚊可以幫你封窗呢一個優惠之外啦，首發嘅話呢，佢仲有一個3萬蚊嘅首付活動啦，5萬蚊嘅車位抵扣券啦，同埋有2000蚊嘅會籍。咁之
之前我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嘉華嘅會籍咧其實係真係有用嘅，因為佢可以幫你訂到包括香港啊、澳門啊，只要係嘉華集團名下嘅球賽、演唱會飛咧，佢都有專門嘅管家服務可以幫你訂到嘅。咁至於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喺我評論區打嘉華，我將所有資料發晒俾你哋。嗰陣時，大家了解更多房產思維。